嚟今朝都幾涼啊！係啊，海欣，大家出門口咧，記得要着多件衫啦。先睇下分區氣温。截至上晝7點，各區嘅最低氣温係介乎12.2至到14.2度，至於最高氣温係介乎15至16.9度。轉睇下風勢圖，東北季候風就係為廣東沿岸帶嚟清涼嘅天氣。本港今朝市區氣温降至14度左右，新界再低1-2度。預測係大致多雲，天氣清涼，日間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最高氣温大約17度，稍後有1-2陣微雨，吹清勁東風，離岸同高地間中吹強風。展望未來嘅1-2日，日間氣温回升，今個禮拜中後期部分時間有陽光。預測今日上晝嘅空氣質素健康風險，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至中嘅水平。預測今日嘅最高紫外線指數會係3，強度屬於中等。記睇下大灣區城市天氣。澳門珠海多雲，中山天晴，江門多雲，肇慶多雲，佛山天晴，廣州多雲，東莞天晴，惠州天晴，深圳多雲。先講到呢度啦。